我要集中啲，要控制佢，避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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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。睇下斯特，個天醒咗啦。你好凍啊！少少啦。等陣啊，過嚟啊！其實咧，關於我班朋友，其實佢哋似我家人多啲嘅。點都好啦，由細都只係得斯特同埋我係佢哋接納我哋兩個嘅。真係嘅？係啊，我唔想嚇親你，因為佢哋有時會有啲失禮，同埋好大聲，真係好大聲。佢哋好固執噶，有少少專橫，同埋佢哋咧好重嘅，真嘅，真係好重嘅。不過如果你見到就明噶啦，佢哋真係好好。佢哋聽落好好啊。係咁好啦，佢哋就我嘅屋企人啦。你哋好嘛？佢哋係石頭喎。見到你真係好開心啊！我諗佢傻傻地。落嗰度仲係一樣咁型啊！基你，哇！我真係認你唔到啊！你瘦咗咁多嘅。我引開佢，你快啲走。你好啊，斯特嘅屋企人，我真係好高興認識你哋啊！因為我太愛你啦，安娜，你快啲離開呢度啊！我知道你哋全家都係戀愛專家嚟噶。哦，你做咩仲唔走啊？好啦，係咁，我都係走先啊。走啊！冇啊冇啊，安娜，等陣。做咩啊？基斯托夫！基斯托夫翻咗嚟啦！咪住，咩基斯托夫啊？俾我睇真下你，除咗啲衫落嚟，我幫你洗啊！唔使，我想着住啲衫啊！好開心見翻大家。佩比爺爺佢去咗邊度啊？佢瞓緊晏覺啊！你睇下，我個蘑菇長大啦，我攞到我啦化水晶啦！我過咗石頭嗰關。基斯托夫，抱我啊！你又重組啊！真係叻仔啊！小矮人，佢哋係小矮人啊！佢帶咗個女仔嚟啊！我哋真係佢真係好毒啊！樣真係好掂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唔使理就得噶啦。等佢睇下，大眼睛，個鼻唔錯啊，啲牙夠實正啊，冇問題啊，佢完全襯得起基斯托夫啊！你誤會晒啦！我帶佢嚟唔係咁嘅意思噶。我哋唔係，我唔係啊！你究竟有咩唔妥啊，小姐？呢個男人咁好都唔肯接受啊？睇佢行路格格淡咩？咩話？講嘢講到窒窒下。定還是嫌佢腳掌腳板奇怪？喂！沐浴後就成陣暗香，終歸一樣流汗在裏邊。但其實唔易碰得着個人會帶你更好。係好好，不只差一啲啲啫，佢有得救，處理下吧冇事。佢個腦中一個古怪，佢與佢隻老鑊繼續喺德拉實在未見到。呢件事唔關我事㗎。我哋會有得救，我保證包到老，就放心俾真心恭候，就有可再他補救。可唔可以唔好再講呢樣嘢啊？我係因為有緊要事先至嚟呢一度㗎。我知啊，話我知啊，小姐，係咪厭瞓人極細膽？抑或份人又奇怪。佢話我會習慣喺樹蔭內狂叫。呢啲嘢唔使話俾我知嘅。係咪未能令放心？定因為造型其實太差？定係實情係佢表面在蒙蔽本質？睇真啲好應該會有得救，但係有啲缺陷。我邊度係啊？佢似隻孤鳥似絕望裏面應該正要你愛護好緊。睇真啲好應該會有得救，問我係要做乜？如果你需抗應點樣搞掂，齊人應一起幫手。停啦，夠啦！佢已經同人訂咗婚㗎啦，聽到啦？依家點樣搞先至有得救？有嘢應壓後，阿女嘅講過要變話就咁易。我冇見佢戴住大戒指。依家先睇睇點知有得救，要直情動腦筋。原來嗰一位趕走犯規，變咗乜都扭翻啫。我愛過你，去變改佢，相信不會易變改。
壞得足以破冰。內在越係咁亂，越係走進胡同裏，唯有以愛去添生氣。你以愛去添生氣，做見證它多美，愛路正往勝利。你發現從來日日會有疏漏，對你嘅小擔憂。哥哥，兄弟，你與我相處，對當問候結伴去走。你我成又會有對錯，錯有時人望點分憂。就係我少少都可交託，直情去到尾我會再掂。安娜小姐，你願意成為基斯托夫嘅合法？咪住咩話？你哋唔係結婚咩？